我哋執我書包啦。我書包喺邊啊？我書包就喺度。我嗰啲嘢好亂啊！我就要執咯。我哋首先，我哋攞夾仔夾住，因為佢哋好細嘅。我哋兩個功課未做喎，我哋都放落去。我哋3張獎狀喺度，3張獎狀都係放喺我書包。我嘅練習簿，依家聖誕節啦，祝你哋聖誕快樂！我哋睇下書先，你估呢個係咩書？英文書。英文書係放落去。我哋中文書都係放落去，數學書都放落去。我哋鉛筆嗰啲都係放晒落大型。OK， 我哋執筆袋啦。我哋執筆袋係我哋筆盒嚟嘅。我哋首先，我哋手機放落去，三角尺都放落去，仲有一個長方形的三角尺。直尺，我哋呢個係咩嚟嘅？計算機都放落去，我哋擦膠都一齊放。